即係有好多人話做下面部嘅按摩咧，又或者眼部嘅按摩咧，係咪就係可以去紋啦、瘦面啦、去黑眼圈啦？首先咧就係講面部嘅肌肉先，係啦，因為咧如果你成日都要去搓塊面啊、捽塊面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會有機會你會導致到肌肉係會鬆弛嘅。佢一鬆弛咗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會掉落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嘅眼啦。其實我哋眼下邊呢個黑眼圈嘅位置啊、眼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要好小心嘅，千祈唔好去捽佢啊，又或者用力咁樣去按摩啊，或者搓佢，因為咧咁樣搓嘅話，會令到咧呢個眼下邊嘅皮膚咧，佢鬆弛咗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咗呢個嘅眼袋啦、眼紋啦，就會好明顯噶啦，跟住之後就會收唔翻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唔係好建議係即係做一啲嘅按摩嘅手法嘅，反而你話可以用下啲熱毛巾去敷面啊，又或者係敷下一啲冰凍嘅一啲 mask 啊，例如我會用嘅 mask 咧就係呢個嘅蘆薈 gel， 即係一般係專貨係即係曬後護理，冇任何添加嘅天然蘆薈嘅成分嘅雪凍咗佢啦，跟住之後可以敷下塊面都得嘅。咁啊，但係就千祈咧就唔好做得太多，做得太多呢啲面膜嘅話咧，有機會會導致到皮膚出現一個我哋叫水化嘅現象咧，咁係會令到我哋嘅皮膚屏障咧係會受損嘅。